我純粹要知佢有咩感覺。例如佢話我好驚，我有啲焦慮，成日都好擔心一啲嘢，我會係針對佢有呢一個 symptom，我就去處理呢個 symptom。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又到咗天使神諭卡嘅占卜時間啦。今日我收到一個女仔嘅 message，佢今年大概30歲，佢同我講，佢發覺自己經常有好多唔同嘅情緒，例如會憤怒啦、焦慮啦，仲會有恐懼啦，有時仲會非常低落添。佢都有睇過關於一啲情緒嘅資訊，佢好擔心到底自己係咪去到有一個精神病嘅狀態呢？我哋先開隻牌睇睇實際情況係點樣先。首先我睇到隻牌咧，就係我覺得要等呢個女仔開心嘅。點解咁講呢？起碼佢意識到自己有呢啲狀況，佢會去揾方法處理。呢一啲其實都係啲愛自己同關心自己嘅行為嚟嘅。總比有一啲人係知道有呢啲狀況，但係佢哋選擇扮睇唔到，扮唔知。人哋問嘅時候話冇嘢，佢冇，其實已經叻過好多人。咁同埋喺呢個牌度咧，我見到有好多你可以叫希望嘅嘢啦，即係有好多曙光啦，好多好嘅徵兆出現緊嘅。喺我自己嘅身心靈範疇入邊咧，我就冇特別要去界定佢係屬於乜嘢嘅所謂嘅情緒病，我盡量都唔會去用呢啲方法去睇，我純粹要知佢有咩感覺。例如佢話我好驚，我有啲焦慮，成日都好擔心一啲嘢，我會係針對佢有呢一個 symptom，我就去處理呢個 symptom。因為好多時你就算去揾一個精神科都好啦，其實喺情緒病或者心理病入邊嚟講咧，係好錯綜複雜噶。可能有 A 加 B 係一個病，所謂嘅病啦吓。B 加 C 又係一個病，ABC 又係一個病，我反而會覺得呢啲病嘅名就係令到啲人驚咗，去尋求方法去處理。其實好簡單，譬如你唔好話情緒病嘅問題啦，純粹你身體上，假設啊吓，屙血，啲人就諗到啲咩咧？我係咪有腸 cancer？其實可能根本就唔係腸 cancer，但係因為啲資訊成日聽埋就係話，如果你便便有血咧，就係有 cancer 噶啦，咁已經驚咗啊！每一個人其實個身體都天生係有呢一個恐懼嘅 gene 喺入邊嘅，我哋驚自然就唔會行埋去掂嗰樣嘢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喺我嘅角度就係，你先唔好諗你係有乜嘢事，唔好用嗰個結論啊，即係嗰個定案嗰樣嘢去令自己行唔前啊！我有驚啊，我咪去處理呢個驚咯。我驚啲咩啊？我驚老鼠啊！我幫你點樣去處理咗驚老鼠呢樣嘢，咁咪 OK 咯，係咪？而唔需要諗到就係，再延伸問，做咗一大輪嘅所謂嘅檢查，然後就俾一個定案話，你呢個係乜乜乜症，呢個係乜乜乜症。其實每一個人都驚嘅，包括我都會有呢個一定程度嘅恐懼喺入邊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正常，同埋呢一個係我哋嘅先天嘅基因嚟噶。恐懼其實本身呢樣嘢唔係一件好壞嘅事，恐懼其實係我哋保護自己嘅一個機制嚟噶。係啊，咁但係如果我哋唔識得去理解呢一個恐懼，呢個恐懼係會阻礙我哋嘅生命向前咯，好冇？咁我睇翻今日呢個女仔呢個情況啦。咁我哋而家抽一個意見牌俾佢，咁睇一睇。意見牌有啲咩意見俾佢，可以等佢將頭先佢講嘅咁多種情緒，或者甚至乎有一啲情緒佢冇講俾我哋聽嘅，睇下有咩方法可以幫到佢，好冇？我睇到卡牌嘅意思係咩咧？就係俾你哋睇住。卡牌意思就係話佢唔需要心急，俾多啲空間自己，不厭其煩都要講多幾次噶啦。如果心急想快啲好，一定係要做諮詢。唔做諮詢唔會係最快好嘅。如果自己去處理嘅話，可以做啲咩呢？書寫練習呢個係最簡單、最容易做，但係最多人唔肯做嘅嘢嚟嘅。咁你話，咦？書寫練習點樣去處理情緒嘅
嘅狀況呢？你可以將每一個情緒都記錄低。今日係咩日子？寫低咯。有咩情緒？譬如憤怒，乜嘢事令你憤怒呢？例如，有人打尖令我憤怒。咁你打尖係一個行為嚟噶嘛？呢個行為背後有啲嘢係 trigger 到你呢個憤怒，係乜嘢呢？可能你覺得唔公道，佢野蠻，又或者你覺得佢唔禮貌、唔守規則，呢啲就係嗰一個底蘊啦。咁再深入一層嘅意思係咩呢？曾經有一啲事發生喺你身上，嗰啲事包括啲咩事呢？有令你覺得唔公平啦、唔禮貌啦，等等等等嘅嘢發生過喺你身上，所以你就會有嗰個憤怒嘅情緒。同樣，例如你有個朋友同你一齊，如果嗰個朋友從來冇呢一啲狀況出現喺佢身上嘅話咧，佢唔會有你嗰個憤怒嘅。呢一個就係點解會有啲時候你會見到我有某一種情緒，但係點解我個朋友冇嘅咧？或者其他人冇咧？就係咁樣嘅原因啦。你唔好諗住嗱，當然有啲情況係好多時都會有嘅。例如啦，頭先我講緊打尖啊嘛，好多人都會對於打尖啊呢啲會覺得唔公道，覺得啲人唔禮貌比較多嘅，唔公道比較多。點解咧？其實好多時都係建立於我哋小時候。尤其是屋企如果有兄弟姊妹嘅話咧，你好容易會有一啲覺得唔公道嘅情況出現㗎。好老實講，喺我哋嘅角度睇爸爸媽媽點樣對兄弟姊妹之間咧，係同爸爸媽媽做出嚟嘅嘢咧，完全係唔同㗎。喺爸爸媽媽眼中，佢哋都會盡量去平等，去安排所有嘢俾每一個子女。但係喺子女眼中睇到嘅嘢並唔係一樣嘅。就算同一杯雪糕，都夠膽死會話，點解家姐個杯多啲？點解細佬個杯多啲？點解阿哥個杯多啲？好得意㗎喎！除非你真係下下用嘢去量度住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會有呢啲。嗱，又去例如着衫咁啊，我哋都好興噶啦。如果你係大嘅着完就嗰件衫就俾細嗰個啦，係咪？我哋做細嘅話咧，就會覺得點解我要着二手衫？我冇新衫着。好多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，我哋冇覺得唔公平啦。咁呢個唔公平其實由細個開始已經有儲落咗噶啦，我哋一路冇清呢個唔公平嘅呢一個櫃桶啊。你冇清佢咪繼續一路存住啲嘢喺入邊啊？係咪？所以點解我自己都要經常去做療愈就係咁解，成日要清噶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成日都積住垃圾喺入邊。咁當然啦，而家我對於唔公平嘅呢一個糾結咧，我冇咗噶啦。我細個都有噶，因為我係妹妹嚟嘅，我仲有個姐姐。我細個都會覺得就係頭先嗰個情況咧，就係會覺得點解我成日都要着家姐啲衫嘅，或者着人哋啲衫嘅？我冇自己買嘅新衫噶。我細個都會覺得唔公平噶。但係當我依家去做療愈之後，我就冇咗呢啲唔公平。如果你個內心有呢個唔公平感，我純粹用呢一個嚟講啦，因為講開呢一個 topic 會容易啲連貫啲，你哋容易明白啲。我由細到大都有呢個唔公平嘅感覺。我一路唔清理嘅話咧，有咩情況出現咧？其實會累積嘅呢啲嘢，簡單啲理解，好似一個垃圾咁樣啦。我細細個嗰個垃圾已經開始有咯。當你20歲，你覺得你3歲開始有第一嚿呢個垃圾形成咗，你冇清理過佢，到你20歲，佢唔會自己消失噶嘛？你會一路累積噶，一路讀書嘅時候，可能喺班上邊你會有一啲嘢你覺得唔公平啦，搭保姆車覺得唔公平啦，你硬係覺得嗰個司機姨姨啊、司機叔叔係錫某個同學，你覺得唔公平啦。好啦，跟住中學老師啦、補習老師啦，好多嘢嘅，公公婆婆、爺爺嫲嫲，你都可以覺得好多嘢唔公平嘅，係咪？咁一路越累積落去，你諗下20歲，即係由你3歲去到20歲有17年，你儲咗17年喎。當然你年紀越大，你儲嘅時間越長，你嘅垃圾越多，係咪更加容易撻得着你？所以點解有啲人就話一見到某一啲新聞就會一睇到就着啦，就係因為你嗰個垃圾好多，你先至會咁容易着啊！今日啱啱呢一度我哋而家講緊嘅就係用唔公平嚟講啦，好多人都有經歷噶啦呢啲糾結。但係其實呢個唔公平其實已經叫做好容易去清理噶啦。咁以今日嗰個呢個女仔嚟講啦，
咁其實佢只係需要自己去除咗做諮詢快啲可以處理之外咧，冇噶。如果係心急想快啲處理，因為佢都有提及過有好幾個情緒經常出現，而令佢係有一個困擾嘅狀況。你自己去做呢個療癒，講緊就係用書寫嘅方式。我純粹講翻唔公平啦。今日幾多月幾多號，寫低乜嘢事令你覺得唔公平？問一問一個比較情緒穩定嘅朋友，問下佢你面對呢一件事嘅時候，嗰個朋友有啲咩嘅感覺？咁你咪多咗個角度去睇呢一件事啊，你就會知哦，原來人哋睇係咁樣嘅喎，我睇係咁樣嘅喎，你咪多咗個角度。因為如果你永遠只係企喺你原有嘅角度去睇翻嗰件事咧，呢一個並唔係幫助你去清垃圾嘅方法嚟嘅。明白嗎？咁呢個就係書寫練習嘅一啲小方法啦。起碼你多一啲唔同嘅角度去睇，去諗一諗，咦，係唔係淨係得唔公平嘅呢一個角度咧？其實一定唔係噶，唔公平係你企緊呢一個位睇嘅啫，可以有其他角度。你願唔願意放就係你自己嘅執念啦。如果你覺得好辛苦，放開去接受其他角度、其他嘅講法。你先至可以令到呢件事有一個新嘅轉變。如果你一路用翻舊有嘅模式繼續生活，所有嘢不變，你覺得而家嘅狀況會唔會有所改變呢？冇改變係必然嘅，因為你都冇改變過你自己嘅思維行為。狀況唔變係唔係必然？絕對係。你一定要有嘢變，可能係你嘅習慣變啦，生活模式變啦，思維變啦，你先至可以有一啲好嘅轉變咯。嗱，當然都有壞嘅轉變嘅。假設你覺得好辛苦，跟住就染上一啲不良嘅習慣，咁呢個咪係壞嘅轉變咯，可以越嚟越衰咯。明白嗎？咁所以如果喺女孩子呢個狀況上邊，我覺得佢好好嘅一個點就係，起碼佢意識到，佢覺察到，因為真係好多人係有呢啲問題嘅。首先，你唔需要覺得你自己係一個好奇怪嘅人。你唔係，因為其實好多人有呢啲問題，只不過佢哋唔願意面對，而你係已經比好多人叻，因為你願意面對，明白嗎？咁今日講牌咧就講到呢度先咯。如果你都有類似嘅情況，歡迎你哋留言同我哋分享㗎。請大家記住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最後記住撳埋上面個鐘仔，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你㗎咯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